住落嚟係個影烤肉日報。我屌！I'm missing it. Turn on the TV. I'm turning it on. I'm turning it on. I'll run. Donkey. 冇人識 I haven't heard his voice in so 唱 long. 自生佢，哇！俾想講咧，俾最近咧第一次體會到咧攞呢個紙飲管飲汽水咧，嗰啲汽水爆出嚟嘅 feel。俾尋日攞呢個紙飲管飲雪碧，之後本身俾插入去仲心諗，冇乜嘢啊，大家成日喺度話會噴汽水，咁誇張。因為咧本身俾係輕輕咁樣插入去啦，即係咧嗰個飲管冇插到底，咁咧佢的確係冇噴，即係咧就飲啦。後尾俾諗住俾拍吸唔到，俾就想插底啲啦，然後咧一插落去咧，嗰啲汽水即刻就噴晒出嚟，之後俾到我屌咁。好彩，即係咧，因為咧本身俾驚咧嗰個雪碧會有倒汗水啦，喺呢個雪櫃嗰度拎出嚟，之後俾就攞咗張紙巾墊住，之後咧好彩有嗰張紙巾咋，俾就可以即刻掹出嚟抹手，俾唔使等佢哋爆到喺台度之後再出去點樣掹紙巾入嚟重新抹。好在本身有紙巾喺下面墊住，之後咧再飲咧就係時爆時唔爆。為熱心人士，係啊，佢有人見到就係有呢個見到嘢就喺頭先條酒店嘅天橋度跌咗落，跟住然後橋下面嗰條架車，然之後咧嗰個拎機嗰個位機就表示我係嚟嘅咗，就係我賠500蚊俾你嘅呢個故事。咁酒店條天橋，即係其實佢 Airside 嗰條咯，係咯，係啦，嗰條其實有花槽仔嘅喎，其實花槽又係呢個故事，我哋一陣間踩埋有想睇花槽。花槽係咁樣咯。我另一個故事，係呢個啦。不過另一個故事一陣間先，我哋講咗跌嘢落去嗰個先。跌嘢嗰度咧，會喺度，睇翻不頂啊！天啊！跌咗我頭好痛個啊！我見到呢張相，燈嘅 gel 紙嘅架，即係嗰啲可以幫個相機燈嗰個顏色轉少少嘅嗰啲 gel 嘅紙啦，跟住係啲我見到喺度揾唔翻啦，係嗰啲好幼身嘅腳架咧，係即係俾風會冧啦，而且下面係冇沙包啦。跟住佢跌咗一個架落去，然之後就打到，跟住見到下唔知有冇跌咗落部車度，跌咗落部車度，跟住有啲車市度傾話，即係會噴油，話500蚊噴唔到油啦。跟住即係我哋個語有講話，噴過5幅啊，都要5-6千蚊起啊，一幅起碼都2至3千啦，就係計噴油。跟住，但係據說咧，佢跌咗落去啦，係有打凹到人哋個車頂啊，所以要揾錘仔敲翻平佢，先至再落油，就明顯知道嗰個筆數唔識計咁啦。雖然去到呢個鋪位置係未究竟佢有冇賠咁多錢啊，咁但係就有高空雜物嘅事件發生，就喺呢條橋度。
仲要嗰個係學生對話，我係學生嚟㗎，我淨係最多陪明白，我即刻個腦成個都諗起 Carol 他只是我學生嚟個㗎，孩買呢個子啊！啦，超可怕，就係家譜啦。有時 People everywhere 喎，大哥。上面就係嗰條橋啦。左邊嘅的士。哇！你的士站咁放過大佬。啊，交嗰陣時係差唔多，人哋笪地方大唔錯喎。咦跌咗落去啦！哇！大佬唔好衝出嚟，唔好衝出嚟，喂，冷靜啲。係啦，呢度就上落客區啦，頭先講嗰個。係啊，有下區啊，係啊，呢度啊。點跌個架？佢頭先咪因為佢玻璃嚟啊嘛，半腰玻璃嚟啫嘛，只係。冇啊！真係冇下次啫。應該未睇埋啲跌咗啊！呢度咪酒店咯。走好啦，就依家就啲人喺度走。 GPS is connected. 喺正價保安車隔離嗰度，喂 OK 喎，OK 喎，呢啲咪啲人出晒嚟。我咁撚大，即係等於識話喺警車隔離圍拍，最危險嘅地方係最安全㗎啦。好多高筒嘅。冇啊，你人哋酒店門口應該俾人投訴爆炸。啱啱見到有花鼓。又青山大酒飯喎，大佬。啊天啊！點解要走到呢度影相？有啲走到入花圃中間㗎。咁啊，如果唔係有啲啊，係好多啊！我想講，如果可怕。以影相角度嚟講，佢淨係影花嘅話咧，嗰個位真係幾靚嘅，就影到好好。
實用嘅嘢好易下，例如頸枕。其實會，因為咧咁咧，有時咧，例如咩立牌吊飾仔，你就算買10個、20個、30個返屋企，你都係一個細盒仔可以裝得晒嘅事。但係你話你買啲咩實用啲嘅大嚿啲嘅嘢，點樣？你買之前會考慮屋企有冇位擺咯，掛畫應該都係噶。雖然掛畫實唔實用，見仁見智。係咯，即係但凡係嗰啲大少少嘅嘢，大家買起嚟都會諗多啲，有多啲顧慮。嗰啲細啲咩時尚小垃圾嗰啲，嗰啲吊飾、立牌、亞克力磚。呢啲嘢大家就買得好閒 checky 咯，係咯，啲咩 checky 啊，嗰啲咩透卡啊，呢啲大家就買得冇咁顧慮，你買完翻去都唔驚冇位擺，因為但係有時啲實用啲嘅嘢咧，你本身屋企已經有用開買開，之後你買反而會喺度諗，哇，我屋企已經有呢樣嘢咯，我又買多個返嚟，咁會唔會咩用唔着啊？或者係會唔會買咗返嚟？我都係照用開平時用嗰個，唔轉用呢個咁樣，即係教完一大人就冇。I'm missing it! Turn on the TV! I'm turning it on, I'm turning it on. I'll run. Donkey. 冇人識 I haven't heard 唱 his voice in so long. 發現芝士唔似出面啲人咁多負能量添啊！大家同台主一樣，開開心心，咁樣講出嚟有啲心虛添。冇啦，真係呢個火靈拉比 channel 最負能量嗰個人就係火靈拉比，玩完啦！我哋係磁石，你哋係正比係負，所以我哋吸得埋，因為 you 嘟嘟嘟嘟嘟 you 怎麼一個臉 you that is magnetic you 怎麼一個臉喂你見過有個擺咩地方都係負能量爆炸，真係人嘅問題點啊？但係咧，如果每一次都可以咁樣，其實都係特色嘅一種啊，唔係？你喺呢方面意外地好正面，呢個零分。I'm missing it! Turn on the TV! I'm turning it on, I'm turning it on. I'll run. Donkey. 冇人識 I haven't 唱 heard his voice in so 咯。 long. 次は鈴宮誠治巡礼兵庫県立西宮北高等学校最高の仕方
巴士，跟住就睇地圖行啦。我睇下係咪呢個方向先，不過似乎行錯咗，係咪咧？你應該係嗰邊。已經到啦。似乎頭先搭呢個巴士過嚟嘅人，有好多都係嚟北高。係啦，就係呢塊牌。我哋先向西門嗰邊行。右邊嗰間係虎樂園中學校，嗰間唔關事嘅。差啲拗柴。係啦，咁啱啱已經見到有好多着緊便服嘅人，佢哋入咗去學校入面，就喺度互相喺度吹水咁樣。係啦，呢個就係佢哋文化祭嘅樣，就係咁樣樣。問下人可唔可以入嘅，同埋唔知可唔可以拍片啊？哦，唔得都冇所謂嘅。咁我哋揼跨喺出邊行人路行咗一圈先，好嘛？好，各位，呢個係北高祭嘅大門。係啊。好多人都會嚟北高呢一度咧，去做一個涼宮春日系列嘅聖地巡遊嘅。咁不過就唔同人有唔同嘅旅遊嘅時間啦。咁所以大家嚟嘅時候咧，其實都可能係唔同嘅月份。咁喺今次咧，我哋就刻意咧係揀咗喺北高進行緊北高祭嘅時候咧，就嚟到呢一度進行聖地巡禮嘅。咁值得一提嘅咧，就係呢一間高中咧，由於收生不足啦，咁就即將會同其他嘅高中合併。咁合併咗之後咧，由下個學年開始就會改名。咁所以咧，呢個咧亦都係北高祭咧最後一次咧係以兵庫縣立西宮北高校嘅名義去舉行嘅。咁咧預計咧喺學校合併之後咧，咁佢哋嘅校名啦、校服啦等等都會改嘅。咁所以呢個文化祭咧，亦都有可能會改名。喺呢度望出去就可以望到大阪灣嘅景色。超級無敵大海景嚟嘅，呢個好似有個觀景台，有興趣可以影下相。跟住左邊就係佢學校嘅球場，好似係網球場。
望上可以望到佢哋校名嗰個招牌，縣立西貢北高等學校喺後面，不過有少少遮住咗。如果係 Google 街景車嗰啲，就可以好清楚咁睇到。然後前面平路過咗之後，會見到有條斜路啦。呢條斜路就係傳說中嘅 Haruhisaka 春日版或者春日斜坡。今晚唔走嗰陣時先行，因為我唔肯定我哋幾時走。陣間要行翻上嚟。係喎，你留一留喺度先，你留喺度唔好再行，我好攰。咁啱啱嗰個係後門嚟嘅啫，前面呢一個咧先至係西貢北高校嘅正門。咁呢一條斜坡咧，平時亦都係有好多嘅涼宮春日嘅粉絲咧，係嚟呢一度咧，係進行聖地巡遊啦，嚟影相嘅。咁對面係一間小學嘅校門，嗰個都係唔關事嘅。咁另外咧就係喺學校正門呢度啦。咁其實咧亦都係有一張紙貼咗喺度咧，其實係有提到北高祭係喺西門嗰邊進入，並且係處理呢個接待嘅。咁我哋行落呢條斜路，一路落到呢度咧，基本上已經就睇唔清楚北高入面係咩樣噶啦，因為佢哋上面有個球場啦，咁係平地嚟嘅。行啦。
ACG 萬歲 beta。我睇下有冇陣間有冇力，我可以講。好，各位觀眾大家好啊！歡迎各位嚟到久違嘅一集 ACG 萬歲 beta， 我係主持胡力維文。係呢人。萬湖草係咪食緊撻啊？未開咪啊！啱啱即係節目開始之前，佢就同我講話咧，佢即係諗住食撻咁樣，咁所以咧就即係諗住就唔開咪，即係可能因為咁樣就熄咗咪啊！好，各位觀眾嚇，咁啊嚟到咧2025年4月20號星期日 ，OK， 咁啊星期日紅日啦嚇，咁相信咧廣大嘅學生同打工仔咧而家都放緊呢一個嘅復活節長假 ，OK， 打工仔咧就有呢個4日長假嚇，學生更加長，嚟緊咧成個星期都放假。咁啊不過咧，因為而家咧都係呢個 DSE 公開試嘅季節啊，咁所以咧喺呢度咧都要為咧廣大嘅DSE 考生咧打氣咁樣。嗱，主持人咧，我唔想同大家講加油，成日加油咁樣，好鬼行噶嘛，啱唔啱先？即係咧，即係成日都話咧，有啲時候咧，人到緊張或者人到悲觀嘅時候咧，聽人講加油咧，係真係好煩氣，好煩躁啊！咁啊，即係甚至乎會同人講話，哎呀，請唔好同我講加油咁樣。即係我都有咁樣嘅時候嘅。咁啊，但係咧，我哋
今日呢一集節目咧我哋嘅即係其中一位 co-host 啦，OK， 我哋即係另一位嘅參與節目嘅主持阿萬湖草先生咧，咁佢都係應屆嘅文憑試考生啊，咁啊所以咧就嚟緊都要咧真係為佢集氣。咁啊，與此同時咧，我哋蜂巢電視咧，因為就眾所周知啦喺舊年有好多難關啦，咁而家我哋都一直克服緊。咁其實咧，我哋今年咧亦都傾咗一位合作對象咧，咁佢都會同我哋蜂巢電視一齊做宣傳嘅。咁啊，嗰位仁兄咧，佢都係今年嘅 DSE 考生啊，咁樣所以咧就即係都希望咧係即係為佢哋都打氣、集氣嘅。咁啊就係啦，咁啊時間方面就係咁樣啦。咁啊其實今日主要咧即係都想同大家咧傾下4月係咩日子咧4月係咩季節咧？大家諗唔諗到？對於日本人嚟講，4月係咩季節啊？大家呢人你好熟悉日本嘅我知道。4月咧就其實除咗愚人節之外咧，就愚人節都唔係日本傳統節日。即係日本都會過愚人節嘅，但係就唔係啦，全節。整蠱人係世界通用語言嚟㗎嘛，好似粗口咁啊嘛。但係其實即係4月嘅話咧，應該就我有啲唔清楚，因為呢方面我唔係好熟，係啊。OK，咁啊4月份咧就首先熟悉日本文化嘅同學仔一定知道啦，就係日本嘅學校開學嘅季節啦。咁所以每逢4月咧係啦，即係好浪漫，因為又咁啱差唔多櫻季咧，咁有啲即係櫻花樹開花，跟住之後又配合埋呢一個嘅即係開學禮咧，咁其實就係咧新學年嘅學生咧踏入呢一個嘅校園嘅一個時間啦。咁但係咧就即係呢個世界咧就好似鹹尾蛇咁樣啦即係我咁講又好似有少少係咪有啲太哲學咧？定係太奇怪啊？即係有入學咁就一定有退學同埋畢業啦。咁所以3月亦都係日本嘅學生畢業嘅季節。咁啊係好不幸地最近咧。喺 Hololive 咧，咁就真係有個我繼續講啦，我好唔好意思啊。咁但係我今日先係我有時間可以同大家講少少有關 Hololive 畢業潮、Hololive 彩虹社畢業潮啦，以及我個人嘅看法嘅。咁大家好，我係萬湖草 ACG 萬歲 Beta 主持人。咁今日我哋會主要係嚟講下 Hololive 嘅畢業潮。Hololive 畢業潮，列之山字 EM 畢業潮，咁係啦。咁我哋嚟睇下 Hololive 畢業潮先啦。咁我哋喺所知嘅，咁我哋所知啦 ，Hololive Production 係一個 Hololive Production 啦，就係呢個嘅 VTuber 嘅呢個 VTuber Hololive 嘅 VTuber 團體啦。咁喺9個月內有7個人停止咗活動，即係畢業啦，所謂嘅畢業啦。咁就包括咗8月嘅 Aqua 啦，然後8月 Aqua 啦，9月嘅關攀大使啦，然後就1月嘅自然媽媽啦，然後同時1月嘅薩卡摩托啦，4月畢業嘅 Dion 啦 Mume 啦，同埋 Gura 5月嘅 Gura。咁比較出名嘅一定係 Gura 啦。咁5月畢業嘅 Gura。咁5月畢業嘅嗰件事咧，都造成咗好多人嘅震驚同埋難過。咁啊，可惜咗啦，一個咁開心、咁可愛嘅 VTuber。係啦，咁其實即係我哋話咧，咁佢嘅畢業造成咗 Hololive 好大嘅損失啦，亦都應該咁，亦都造成咗好多嘅粉絲啦，咁嘅傷心啊、失望嗰啲嘅。同埋難過啦，咁就自此而言嗰日嘅 Hololive Cover 嘅股份都直接跌穿嘅。咁我哋都睇下 Hololive Cover 嘅股份，依家係咪仲跌緊？我呢個我其實可以查嘅喎，係嘛？Cover 嘅
喺東正嘅。因為今日 cover 係已經升翻啦，cover 係已經升翻啦，但係對比5日嚟講，依家係每日都會變㗎嘛。係5日都仲變。你睇下5日股價，見唔見到個懸崖出咗嚟啊？由呢個2400 yen 跌到落呢個2000 yen。咁同時啦，咁我係啦，咁大家都知畢業潮啦，咁Luna 畢業一定會造成好大件事啦。咁同時啦，連至山寺 EN 都出現咗畢業潮啦。咁例如我哋所謂嘅夫婦啦，亦都真係 Frugal Oven，咁就係彩虹社 EN 所屬嘅 Vtuber，咁就將會於5月5號嘅畢業啦。咁就係啦，咁 Vtuber 畢業潮主要係因為嗱，咁我哋評論下 Hololive 先啦。咁 Hololive 嘅畢業潮原因主要係因為與公司政策意見不合啦。咁我哋見到啦，Cover 公司啦喺上市之後，尤其係佢賺到利潤之後，開始可能冇理會到佢嗰佢啲 Vtuber 嗰個士氣啊、感受啊嗰啲，咁就造成咗可能俾佢哋忽略到，我哋忽略而造成咗畢業潮啦。咁喺人力資源管理學上面啦，咁可能我喺人力資源管理學上面嚟解釋啦。咁主要係因為可能佢嘅安全生理需要啊、社交需要啊，或者自我實現需要係未能滿足到啦，或者佢嘅保健因子啊、激勵因子啊，都可能未必去滿足到佢哋嘅需要啦。咁就覺得去公司啦，可能忽略咗佢就咁，既然士氣低落，或者造成呢個嘅離開潮啦，咁即係退職潮啦，我哋話所謂嘅。咁喺呢個我哋話喺人力資源管理學上面嚟講啦，呢個係叫做員工流失率比較高嘅。咁同時亦都反映咗 Hololive 亦都真係 cover 公司啦。咁佢嗰個管理制度好似真係有少少出咗問題啦，偏咗線啦。咁喺市場營銷管理學上面啦，咁亦都可能見到啦 ，Hololive cover 嗰個 Hololive Vtuber 咧已經係走向衰退啦，已經由成長介紹期、成長期、成熟期，直至去依家嘅衰退期啦。我想請問呢一個理論有冇名嘅咧？佢成個由上到落咁樣，應該有個即係好似一個山坡形咁。呢個叫做產品生命周。呢個主要係叫做產品嘅生命週期啦。產品生命週期呢個應該大家都耳熟能詳。應該係產品生命週期啦，亦都可以。如果係你話放喺女款嚟講，就會係巴特勒生命週期啦。但係我唔知佢哋兩個係咪一樣嘅啦，我淨係見到佢哋個 curve 都差唔多嘅啫。咁係啦，我哋見到產品生命週期啦。咁雖然咁，我覺得啦，可能佢嗰個 Vtuber 嗰個產業，日本 Vtuber 產業，因為咧咁嗰陣疫情啦，因為疫情大家都出唔到街，所以就 Vtuber 就逐漸興起啦，個個都喺屋企睇 Vtuber 啦。但係依家唔係喎，依家疫情依家復常，社會復常，疫情消退，咁自然 Vtuber 呢個產業都會邁向衰退咯。所以我哋見得啦，咁可能 Vtuber 嘅衰退都係其中一個緣故啦，咁導致咗大量嘅離開潮，但係好多 Hololive 嘅 Vtuber 啦，例如 Minato Aqua 啦，就例如點解我會攞 Minato Aqua 同埋 Amy 嚟做例子咧？因為 Minato Aqua 咧就喺畢業之後轉身咗成為 Vtuber，結成昨日來係啦，結成昨日來。其實佢個名係叫結成明日來嘅，但係我fans 就會叫佢做昨日來啦。咁同時嘅 Doki Bird 係咪 Doki Bird 咧？喂，佢叫結成明日內係同呢個刀劍神域嘅女主角撞名嘅喎。唔知吓？唔係喎，唔係 Doki Bird，唔係 Doki Bird。唔係啩？咪先嗱，咪先你知道刀劍神域嘅嗬？我驚我老到已經跳咗節啊！當然唔知咧。嚇！啊你これはひどい。你竟然唔係呢個係 SAO 嘛 ，SAO 嘛，咁 SAO SAO 我冇乜點睇過啦，咁我都唔知啦，咁係啦。OK。我真係一啲唔睇動漫嘅人嘅，咁 SAO 我唔知啦，我唔曉啦，我唔明白啦，我唔知啦，咁係啦。咁係啦，咁我哋主要翻去主題，咁見到啦，轉身潮呢樣嘢，轉身潮
主要嘅轉身潮出咗現，亦都反映咗可能唔係衰退喎，可能係單單純純佢嘅公司做得唔好，所以出現咗衰退，出現咗退職潮。咁我哋就話啦，咁可能係佢把控員工嘅士氣嗰度做得唔夠好喎。咁佢係做得點樣做得唔夠好法啊？係就係佢冇管理，佢冇注意到員工嘅士氣低落。就例如好似喺激勵因素上面啦，或者員工內部溝通嗰啲事宜啦，佢冇做得好足啦，或者喺激勵嘅上面，喺員工激勵嘅上面啦。員工激勵嘅上面佢都做得唔夠足，咁可能就導致咗呢個情況嘅出現啦。咁就所以啦，咁我哋嚟做個小總結先啦。咁我哋做個小總結先。咁係啦，咁 Hololive 9個月內咧就出現咗7位嘅 VTuber 畢業啦。咁同時間咁裡面亦都包含咗幾個出名嘅 VTuber 啦，包括呢個嘅 Aqua 啦、Amy 啦同埋 Gula 嘅。咁係啦，咁都幾可惜嘅。咁同埋咁可能就會係造成因為人力資源管理學上面或者市場營銷管理學上面就出現咗一啲問題啦。唔係，即係出現咗一啲問題，或者出現咗一啲因素，所以令到衰退期出現。咁就我嘅個人見解就可能係咁先。咁我覺得佢都係有因可歸㗎。咁我覺得我可以俾少少建議。咁我嘅建議就係啦，咁 VTuber 咁 Hololive Cover 母公司喺人力資源管理學上面應該做得更好啦。例如喺管理佢呢個嘅激勵嘅上面應該要做得更好啦，同埋佢嘅保健可能已經做得好好，但佢嘅激勵可能未做得夠好啦。同埋 XY 理論啦，仲有 XY 理論可能佢要唔係 XY 理論可能套入唔到今日，我哋可以用馬斯洛嘅 Maslow 嘅 Maslow 嘅金字塔啦，咁我哋叫做馬斯洛需求階梯理論啦，咁就係去保障佢更高層次嘅需要先啦，或者先保障佢低少少先，例如生理安全同安全需要啦，咁先保障低，我哋再保障高，咁我覺得 Hololive 就可以咁做啦。同時佢亦都可以就應對住佢嘅衰退期啦，就應對佢衰退期，或者佢因為佢衰退之後，佢仲要有翻介紹噶嘛，咁佢可能先趁住衰退期嘅時候，咁就睇一啲睇見機行事，我哋成日都話見機行事啦。咁去到介紹期，一慢慢再復甦嘅時候，咁就推出多啲嘅新嘅 VTuber 去俾我哋觀眾去收睇啦。咁係啦，呢個係我嘅見解，咁就希望大家支持下啦。有錯請指正。咁大家好，我有錯請指正。大家好，我係Hololive，唔係，大家好，我係星空平台研學社商業管理。大家好，我係星空平台研學社商業管理科導師馬湖草。好，咁我亦都係同時咧今日嘅主持啦。咁遲啲我哋將會咁我做一個少少嘅宣傳先。咁我哋遲啲星空平台嘅研學社將會於Discord Channel 啦，會有一個講座啦，係有關商業管理科嘅。咁就係有關企業會計及財務概論商業管理科，究竟係讀啲咩啊？同埋有咩出路嘅？咁佢嘅課程係涵括咗啲咩啊？囊括咗啲咩？咁我哋都會一細講。咁我哋到時再見啦，拜拜。哇！再見啊，馬湖草！原來你咁快就 offline，我本身仲諗住問你多啲問題添喎，你可唔可以即係有冇咁嘅時間可以討論一下呢？冇啊，因為我聽日都要補。哎呀，咁啊，都係嗰句啦 ，DSE 加油啦！可能你下次我諗下集睇下可唔可以俾你再回應翻我哋主持人講嘅嘢，因為事關呢，我估如果有下集嘅話，可能下集都已經係咧你考完試嘅時候啦。其實咧，啱啱阿馬湖草咧都分析得好好嘅。其實佢提到一樣嘢咧，就係馬斯洛嗰個需求層次理論啦。咁佢其實咧就建議咧即係呢個 Hololive 啦或者 Cover 啦，可以改善翻咧嗰啲 VTuber 佢嗰個一啲比較低層次嘅需求線。咁就例如係安全嘅需求，一啲即係嗱生理需求，我相信啲 VTuber 應該唔會冇嘅嚇。咁但係如果係安全嘅需求嘅話咧，呢個係一個好基本嘅需求嚟嘅，因為其實做 VTuber，我諗其實大家都算即係都唔算係經常發生，但係可能大家都好耳熟能詳。有一啲嘅事件就係嗰啲狂粉咧會用唔同嘅方法去到追蹤啊、騷擾啊一啲嘅 VTuber 佢哋嘅中之人嘅。咁有啲時候可能即係佢係送禮物俾 VTuber 咧，咁嗰啲 VTuber 嘅
即係收到嘅禮物入面啦，咁可能一啲公仔入面啦，都會包含咗一啲嘅追蹤器啊，等等一啲各式各樣奇怪嘅嘢啦，咁就影響到呢個 VTuber 中之人嘅安全。咁啊，呢個其實喺嗱，因為我見過一啲案例咧，其實佢唔係喺Hololive 嘅 V 身上發生嘅，咁佢係喺其他 V 身上發生。咁我唔知 Hololive 會唔會即係有呢個需要去改善佢嗰個安全嘅需求。好坦白講，因為其實Hololive 係一間即係雖然而家就即係可能有少少千夫所指啦，即係佢係咪經營不善啊、嚇走人啊諸如此類。咁但係其實佢作為一間專業嘅做 VTuber 嘅公司，理論上佢都應該係好清楚要點樣保障 VTuber 中之人嘅安全，咁同埋私隱。咁所以其實呢方面我其實就我想點出呢樣嘢啦。咁但係對於係咪真係即係 cover 可以點樣做咧，或者即係點樣更進一步咁樣去做咧？咁呢個我自己就有少少係即係有少少保留嘅。咁啊，除此之外咧，就係呢一個嘅觀眾嗰個，亦即係粉絲嗰個認同感啦。嗱，因為其實咧呢個係喺需求階梯入面一個比較高層次嘅需求嚟嘅，即係你滿足咗口腹之慾、生存所需之後，你先至會再去食飽飯之後，你先至諗啊，你需要朋友嘅喎，你需要其他人嘅認同感嘅喎。咁其實做偶像佢嗰個粉絲嘅簇擁咧，就係屬於呢一個範疇啦。我相信咁，而呢樣嘢其實係同頭先講嗰個安全咧係差好遠嘅，因為安全嗰個係一個好低好基本嘅需求，但係受到認同同埋其他人嘅支持，呢個係相對係較為高少少層次嘅一個需求嚟嘅。咁啊我相信其實啱啱萬湖草有提到武漢肺炎疫情嘅結束啦，動態清零嘅結束啦，新常態結束啦。咁呢啲確實咧唔係淨係對 VTuber 嘅，對於任何從事網絡內容創作嘅人，對於任何 YouTuber 嚟講咧，都係一個好大嘅打擊嚟嘅。咁啊，我諗就算香港好多 YouTube 嘅 channel 其實都受到呢個即係YouTube 觀眾嗰個退潮咧就所影響啦。咁而如果觀眾佢會睇 YouTube 嘅時間減少，或者睇 YouTube 嘅人數減少，咁呢一個其實亦都好明顯咧，係會令到即係 VTuber 啦，佢嗰個市場咧嘅競爭係更加之白熱化，嗰個競爭係更加激烈嘅。咁當你見到 Cover 佢已經係去到咧即係粒粒都係巨星嘅時候，星光熠熠嘅時候，其實你莫講話同出邊唔係 Cover 嘅 VTuber 嘅競爭，咁 which 呢個其實事實上又係有嘅喎。你諗下青銅高校嗰啲都係 VTuber 嚟噶嘛，即係你知山治嗰啲都係 VTuber 嚟噶嘛，個人勢都係 VTuber 嚟噶嘛。咁我除咗同呢一班出邊嘅 VTuber 嘅競爭之外，你諗下仲有自己公司入面都已經 N 咁多個對手，係嘛？你Cover 入面 Hololive 入面你都有唔同語言嘅部門㗎嘛，係咪？英文就國際語言啦 ，OK， 咁啊日文就即係當然就俾啲識日文嘅人睇啦。咁但係就算日文部 JP 嗰邊你都有幾十人，你可想而知，幾十人僧多粥少一齊去爭一個不斷萎縮嘅市場，咁你諗下嗰個競爭可以幾激烈？咁同埋仲有樣嘢咧，其實頭先萬湖草好似有少少蜻蜓點水式咁樣帶過嘅，咁其實就係嗰個觀眾啊，嗰個粉絲帶俾 VTuber 本身嗰個壓力啊，咁嗰個壓力其實係唔係包括咗即係除咗 view 數呢啲之外啦，係咪其實亦都係包括嗰個工作量在內咧？因為啱啱其實或者應該話阿萬湖草其實都有提到一樣嘢，就係咧 VTuber 佢同公司亦即係 Cover 佢嗰個路線上面嘅分歧。咁其實亦都提到 Cover 呢一間公司佢並沒有妥善咁樣及時察覺到嗰啲 VTuber 呢一班僱員佢哋嘅壓力、佢哋嘅感受。咁其實呢啲壓力喺邊度嚟嘅咧？除咗喺觀眾度嚟，其實有冇可能有另一個源頭就係喺公司度嚟咧？咁呢個咧，其實我咧就想從即係 Cover 佢嗰個
公司嘅文化啦，嗰個工作量嗰度開始去入手嘅。咁啊，因為其實咧過往啦都有一啲嘅烤肉啦，都有一啲嘅直播啦，咁可以俾我哋咧即係大概了解到 Hololive 嗰啲 VTuber 咧平時係點樣做嘢嘅。咁佢哋嗰個工作量咧，其實喺呢啲烤肉同埋直播度咧都可以睇到一啲蛛絲馬跡。咁啊，我哋先嚟咧就係講一講咧嗱，咁啊就睇一睇船長啦。OK，咁船長咧呢一個咧咁其實咧就係喺某次嘅直播入面，2024年12月2號嘅直播，即係大約咧係4至5個月之前嘅一次直播入面咧，哇，差唔多半年啦喎都而家都5月啦，接近半年前嘅一次直播啦。咁佢就見到苦鯨畢業啦喎，呢個沙花叉Coir 畢業啦喎。咁喺船長 OK 喺呢個寶中馬林嘅直播面咧，佢都有去討論提到 Hololive 嗰個工作量嘅問題。咁其實有一個好即係引人入勝嘅標題就話係咪每5分鐘就會出現一件事咧？咁啊令到即係佢咧係好壓力繁重咧咁樣。咁其實船長咧佢有講過咧，咁佢咧就因為要去考車牌啦，簡單啲嚟講，咁要即係 renew 佢嗰個 driving license， 佢嗰個即係更新佢個車牌。咁於是咧佢就要去上駕駛堂 ，OK 上堂學揸車。咁佢要學車。咁佢就要出門口啦，咁樣，咁然後咧，佢竟然咧係喺學完車翻嚟上完堂，佢上堂上1個鐘嘅，咁佢上完堂翻嚟之後咧，佢就收到好多 unread 嘅信息咁係咪 email 嚟㗎？信息啦，總之就佢見到有12個 notification。咁嚇親佢嘅。咁你可以想象，即係如果你12除翻1個鐘頭60分鐘，如果你60除12係等於5喎，咁即係平均除翻，即係平均每5分鐘就會有一個信息，有一個 message 走去揾佢，叫佢咧去即係解決一啲工作上面嘅嘢。即係你可以想象，如果你1個鐘頭都尚且有12個 notification。一日會有幾多呢？即係你係要不斷時時刻刻咁去睇，不斷時時刻刻咁去睇。其實你個人呢，咁營營役役呢，其實都係面臨緊好大壓力嘅。呢個係真嘅。咁如果你日復日、年復年、月復月咁樣去做呢，咁而你個競爭又不斷加強呢，其實對於呢一班嘅 VTuber 嚟講呢，我相信呢都確實係一個好似一個無底洞咁啊！因為你唔知道呢班觀眾會流失到幾時，你唔知道觀眾留喺 YouTube 嘅時間會減少到幾時先至會好轉。咁其實佢就好似一個無底洞咁樣，係一個無底深潭，即係無止境咁樣。你會預想到你嗰個壓力就係無止境咁樣去增加上去。咁你可以想像，其實都係即係相當之大壓力咧。咁同埋再加上其實直播呢樣嘢本身就係佢個本質就係容錯率好低，所以直播呢樣嘢佢本質上就係一定係高壓力嘅。即係我本人，我喺即係某院校嘅傳播學院有次即係上堂嘅時候即係有位香港電視界嘅專業人士，一位電視界嘅大前輩走嚟 train 我哋點樣做電視新聞咁我哋即係嗰陣時我做 anchor 啦，我做新聞報導員，即係坐埋位之後，我哋如果講錯嘢或者即係做少咗嘢，即係有出錯嘅時候，其實我哋嗰個 instructor， 我哋嗰個老師係好緊張，即刻喺一個即係中控室嗰度嗌咪。就即係個語氣係有啲惡嘅，咁樣就去話，喂，唔好再講嘢啊！你嗰句乜乜乜出咗街啊，類似嘅 something like that 啦。我有少少唔係好記得當時講過咩，但佢個大意就係咁。即係其實直播就係一件咁樣嘅事。咁當然呢樣嘢亦都即係流到即係
繼承到我喺蜂巢電視，我再去教其他人嘅時候，亦都有少少係咁樣嘅情況。不過我估應該就大家都係咁啦，即係個導師都同我哋講翻，我最惡就係咁樣噶啦，因為你喺嗰度講嗰啲乜嘢，佢真係出緊街嘅喎，咁樣。咁所以其實你可以想象，如果 Hololive 佢同一時間可能俾幾十萬人睇住，或者俾幾萬人睇住，跟住佢其實做嘅所有嘢，雖則話咧佢係一個團隊，咁但係其實啱啱所講過嘅壓力，再加埋佢開緊直播嘅時候啊，等到拍緊片嘅時候啊，等等呢啲嘢，咁呢啲就 suppose 係即係都係佢嘅工作範圍啦。咁佢都要即係佢都要去做啦咁樣。咁其實佢其他嘅工作範圍一樣都係好大壓力嘅。咁我相信苦裏一點甜就係我哋呢一啲觀眾對 VTuber 本人嘅支持同埋鼓勵啦。咁呢個我相信我相信啲 VTuber 咧，佢哋係即係中意受到肯定，中意受到粉絲嘅讚賞，呢樣嘢應該係真嘅。咁樣咁呢啲工作內容就包括幾時方便錄歌啊咁樣呢張圖畫出嚟喎，大概咁樣你 O 唔 OK 啊咁樣即係大致上就係呢啲嘢啦，即係都係一啲你都係喺 YouTube 會見到嘅嘢咯，咁樣即係呢個其實就係我講佢哋嗰個壓力嘅部分咯，係啊，咁樣即係其實係 sad 嘅，即係啱啱都提到啦，即係佢係開直播咁樣佢唔同我哋啦 OK， 即係我哋蜂巢電視開直播，其實好老實講，真係負責控制 panel 嘅一個人都夠啦，一個人都 OK， 但係Hololive 佢哋嘅 VTuber 去做直播就唔係咁簡單啦，即係佢哋係會即係有好多人喺背後，可能導演啊，可能係一啲chat room 嘅 admin 啊，咁樣會喺度即係控制緊成個直播。咁其實呢一班人，我唔係要否定佢哋嘅努力，但係其實都根據翻，大家記唔記得喺2020或者2021嗰段時間嘅時候，當Hololive 嘅桐生可可畢業嘅時候，記唔記得桐生可可會長佢曾經講過一樣嘢，就係其實當時 cover 俾到佢呢個 VTuber 嘅支援係好有限嘅。記唔記得佢講過呢樣嘢？如果你記得佢講過呢樣嘢，其實呢個係一個關注點，可能我哋永遠都唔會知道個答案，就係究竟喺最近呢一壇嘅VTuber 嘅畢業潮入面，究竟 cover 有沒有克服到喺5年前或者4年前會長畢業嘅時候，佢哋公司已經係被指係未能夠提供足夠嘅支援俾嗰啲 VTuber， 究竟佢而家係咪仍然都仲係咁嘅死人樣，定抑或係佢哋其實佢哋有成長㗎，佢哋有改善㗎，只不過可能佢哋改善得唔夠，改善得唔好，或者改善嘅方向錯咗，導致咧未能夠即係阻止到呢啲更多嘅即係令人遺憾嘅呢啲畢業嘅事件嘅發生啦，即係未能夠阻止到大量嘅 VTuber 嗰個嘅流失啦，咁樣咁所以呢方面我覺得亦都係值得關注，不過我哋未必可以即係咁快就可以知道呢一方面嘅答案啦。但係其實可以肯定嘅就係呢啲畢業潮啊，即係停運潮啊咁樣，佢唔係 VTube 圈獨有，佢亦都唔係 Hololive 獨有。即係正如頭先阿萬湖草所講，其實有好多唔係 Hololive 嘅公司，可能其他嘅你話Nijisanji嗰啲都有 VTuber 畢業嘅喎。又或者甚至我當唔係 VTuber 圈啊，我當香港最近大家都知㗎，愚人節嘅時候，試當真都宣布將會結束啦。呢個唔係淨係 VTuber 先會出現嘅情況咯。咁呢個就係我嘅即係對於呢一個嘅即係 Hololive 嗰個畢業潮嘅一啲嘅睇法啦。除此之外啦，啱啱其實咧喺引子嘅時候，我亦都講過4月就係日本嘅學校咧開學嘅季節。其實喺開學方面咧，大家啱啱應該都睇過一個節目。我哋咧喺呢個11點15分播出嘅呢個
涼宮春日嘅聖地巡禮啊，嚇呢個涼宮春日聖地巡禮嘅兵庫縣立西宮北高校嚇嘅最後面貌。OK，Saiko no Sukata。OK， 咁呢個咧其實真係我哋嘅同仁咧嚇。咁咧就同京亞尼再講應援組一齊啦，咁就去咗呢個嘅兵庫縣嚇，真係去咗日本，去到呢一個咧係涼宮春日嘅聖地咧嗰度去到拍攝嘅，咁就所以就出咗呢一條片啦。咁其實呢一個地方而家踏入新學年啦，咁就已經改咗名㗎啦，咁所以咧大家喺呢一條片入面所見到嘅呢一個校名嘅招牌，其實亦都係已經係改咗啦嚇，例如呢個位啦嚇 ，OK， 咁所以呢個即係關於聖地巡禮嚇，即係今日應該就冇時間可以講到太多噶啦，咁但係即係都係俾翻大家去知道啦，即係呢一個嘅即係地方點解我哋要喺3個星期之前出呢一條片，其實就係因為3個星期之前就係日本嘅新學年開始嘅前夕，所以我哋先至要紀念北高佢最後用呢一個兵庫縣立西宮北高等學校呢一個校名嘅最後時光嚇。咁呢個就係即係我哋嘅介紹啦。咁其實我哋去嘅時候咧嚇，呢個我都係留翻個尾巴，因為今集咧我係冇足夠嘅時間可以講嚇。其實咧我哋去嘅時候啦嚇，就正值係兵庫縣立西宮北高校 ，OK 就係北高呢間高中。佢哋去搞1年1度嘅文化祭嘅時候，文化祭我相信大家都知道係乜嘢。咁不過當然啦，北高嘅文化祭咧係不對公眾開放嘅，咁所以我哋都入唔到去。咁但係咧，其實日本嘅即係高中嘅文化祭啦 ，OK 嚇，佢舉行嗰個時間咧喺好多嘅網站咧，其實喺日本人自己嗰啲升學嘅網站咧都可以睇到一部分嘅。咁所以喺呢度咧都俾大家睇翻啦嚇，即係呢個係其中一個可以揾到嘅網站，叫做 studyh.jp 嚇。咁佢有呢個網站有2個version 嘅，佢有2個 edition 嘅，一個係首都圈版，即係關東版，咁另一個咧就係關西版。咁我通常點樣去 convert 咧？一係就撳呢個掣啦，Kansai Hanwa Kochira，咁一係咧就好簡單嘅，你喺條 link 度將個 TO 變咗做 SAI， 咁咪得咯。咁然之後嗱，因為咧呢一條 link 咧就已經係文化祭一覽啦，就已經睇晒所有搬卡晒，睇晒所有文化祭嘅資料㗎啦。咁所以咧就基本上，如果我改咗條 link，我直接去睇呢一個嘅文化祭嘅資料咧，咁好簡單嘅，我改幾個字母我就可以睇到關西嗰邊嘅文化祭嘅資料。咁不過就當然啦，即係原本呢條 link 原本我即係開緊呢個，咁佢就係睇關東㗎啦 ，OK 首都圈啦。咁而家可以見到嘅係喺東京市中心呢一個即係呢個東京都嗰個都心暫時咧，我哋淨係見到有2間嘅高中係已經係公布咗文化祭嘅消息，並且係會喺6月舉行。其實文化祭最多係喺11月舉行，因為11月頭就有文化之日呢一個節日。咁但係亦都有好多學校係會選擇喺6月搞。OK， 咁亦都有一啲學校選擇喺其他更加撩楞嘅日子搞啦。anyways， 咁但係即係都要提翻嘅係咩咧？都要提翻嘅就係如果大家作為旅客有心去參與呢一個嘅文化祭，請務必要顧及到日本嗰方面嘅規則同埋潛規則，因為呢個活動始終佢係一個好相當於我哋嘅陸運會、水運會即係俾學生學習嘅活動，佢並不是一個佢並不是一個同人誌職埋會，佢並不是一個 cosplay 活動。雖然呢個活動入面或許有人會 cosplay， 咁所以你會見到佢哋嘅開放時間係好短嘅。OK， 咁記得守時啦。OK， 10點至下晝3點，即係大約中間只有大概5個鐘頭。咁無他嘅，你諗下，你喺中學去水運會、陸運會，你都唔會想翻晒全日啦，係咪？你都想早放啦，啱唔啱先？咁文化祭我估計都係相同咁樣嘅道理啦。
咁另外就係咧，有一啲學校嘅文化祭咧，可能係為咗要保護一啲同學嘅關係啦。例如小弟去過一間女校高中嘅文化祭啦，咁可能都係保護翻女同學啦。咁所以咧嗰間學校咧就有規定啦嚇，就係任何咧初中生以上嘅男性咧都必須要咧係憑手帶去入場嘅，咁啊去識別翻嗰個人嘅係邊個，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逼你一定要喺前台登記啦。OK 嚇，咁呢啲規則咧大家都最好盡量去遵守。咁同埋仲有啦，就係如果大家日文比較渣嘅話咧，都最好揾翻個翻譯或者揾翻個響度咧，或者揾翻個識日文嘅朋友咧同你一齊去啦。如果唔係咧，言語不通咧，咁就真係會相信會好咩話酷嘅，會為咧嗰啲同學同埋老師可能帶嚟一定嘅即係麻煩啦，因為佢哋都冇 suppose 過自己要接待遊客嘅。咁啊，雖然佢哋或許係對外開放，當然講到對外開放呢樣嘢，亦都要千叮萬囑提醒大家。我啱啱都講過，西貢北高呢一度佢就係一個例子。文化祭的而且確係有可能係不對公眾開放嘅，所以如果你想去文化祭，記得事先從該校嘅官方網站或者 IG、Facebook 等等嘅途徑睇清楚，究竟佢有冇開放俾公眾參與。如果冇講明嘅話呢，咁可能你呢就要三思，或者係考慮清楚啦，或者係到時去到現場問清楚啦，咁樣就會比較好啦。咁亦都有一啲嘢呢，其實佢唔寫到咁明呢，就係因為佢暗碼底其實都唔想禁止你嘅。咁不過當然你唔好入去玩爛佢啦。咁如果你搞亂檔玩爛咗，咁就以後都冇機會再入啦，或者亦都令到其他同樣志同道合嘅人亦都冇機會再入啦。咁呢個就盡量唔好啦嚇。咁亦都有啲學校佢會好清楚咁樣寫明歡迎任何嘅公眾人士入去，咁嗰啲呢，你就可以放心行入去啦。都有一句，做好功課，做好 research，用翻日文傾偈嚇，尊重翻當地人，尊重翻嗰度嘅學生同埋老師，咁樣就大家互相尊重啦，咁樣就開心去，開心翻嚟啦。咁呢個就係即係對於聖地巡禮又或者係更進一步可能係文化祭嘅聖地巡禮嘅一點少少嘅提醒。咁我哋嘅節目時間而家嚟到4月21號星期一嘅凌晨0時10分。咁我哋呢個節目呢，亦都係即係嚟到呢一邊啦。咁好多謝大家啦。咁節目嘅時間亦都差唔多啦。咁好感謝大家係收睇我哋蜂巢電視動漫台久違嘅一集 ACG 萬歲 Beta。我係主持互力為民，希望下次有機會再同大家再見。拜拜。拜拜。拜拜。幼い頃から絵を描くことが好きだった。今年で18歳。今までの人生で身の回りの生活にいろんな変化があった。105円のお菓子が108円になったり、大きな地震があったり、初めての選挙は高校生のうちに行くことになった。鉛筆一つ、紙一枚でこれからの未来を色鮮やかにする力が私たちにはある。未来を投票で描こう。AC ジャパン。たくさんの頑張れをもらって私たちは大きくなりました。はい、撮るよ。はい。りあちゃん、20歳おめでとう。ありがとう。
AC ジャパン